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環拖格格。今次呢，我哋係新開台，已經第四集咯喎。咁啊，幾日之前呢，就已經係開始咗呢個 YouTube 平台啦。咁我呢，就係環拖，對家呢係邊位？大家好，我係格格。係啦，格格呢，同我呢，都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咁啊，今次開台最主要嘅原因呢，就係我哋兩位呢都已經搬咗去廣東省定居啊。咁啊，點解搬去廣東省呢？阿格格呢就係空中格格，咁啊以前嘅職業呢就係空中小姐。咁啊好啦，佢嘅 English 老公呢，竟然話喺半年前呢要移居中國。咁點解呢？咁啊，所以呢，其實前兩集都有講過㗎啦。咁啊，今一集格格，你不如講下一啲新嘅話題。我哋唔好成日環繞住即係自己嘅生活。其實放眼世界，我哋睇下其他嘅人究竟係點樣。係啦，講下啦。好，都係圍繞住班 BNO 講下先咧，因為第一我喺英國翻嚟，我都比較熟悉英國嘅情況。咁其實呢班 BNO 咧，真係每日都有笑料。咁咧啱啱有一單就係其實佢之前已經俾佢哋拘捕咗啊！呢幾個人。咁佢點解俾人拉咧？嗰班 BNO 喺邊度俾人拉啊？喺英國俾人拉啊？喺香港。哦，翻咗嚟香港啦。話說班 BNO 咧就我唔知係因為貪字得個貧啦，定貧字變咗個貪。咁佢哋咧就去咗英國啦，發覺原來仲有啲錢喺擺喺香港嘅喎，即係唔知幾廿萬啊咁上下啦，嗰啲叫強積金。OK。咁我諗一般聽眾都知道強積金嘅原意就係諗你退休養老喺香港或者翻內地有筆錢使。OK。咁呢班 BNO 咧其實都後生嘅啫，都係30零40歲，咁其實筆錢都有限。係咯，咁但係咧啲咩叫咩人窮思舊債啊，係嘛？雖然呢啲唔係債，咁但係覺得有多個錢擺喺自己度，好擺喺香港政府度啊！陣間唔知啲錢啊咩叫咩吞併咗啊，侵佔咗啊，消失咗，被消失，即係乜都諗到啦佢哋咁啊！唔好啦，咁啊翻住香港喎，冷靜咁啊買機票翻嚟，我諗係度假順水。即係度假兼加埋想申請呢個強積金翻去自己嘅袋度啦。咁有啲中介咧就坤佢哋話得㗎啦，你我幫你搞，你將你個強積金轉嚟我間公司先。咁轉咗嚟之後咧，我就幫你搞。點搞法咧？咁我諗阿華德都知，如果我哋香港人話申請話翻內地長居或者退休咧，可以攞翻個強積金咁。好多人知㗎啦，係冇錯。咁呢班 BNO 咧，明知道中國香港嘅政府係唔承認 BNO 護照，亦都唔承認你個 BNO 簽證係永久離開，因為你係簽證㗎嘛，你未係一個永居身份㗎嘛。我諗係如果有聽眾有留意我之前嗰啲片，我好早期已經講過，我話呢個係臨時居留證 ，OK？係咯，即係唔緊要啦，而家佢都可能唔會申請永居，不過唔緊要，香港政府就話你有永居身份。唔理你係 BNO 又好，加拿大又好，澳洲都好，我哋會批呢筆錢俾你嘅。我哋唔係咬住筆錢唔放 ，OK？咁好啦，呢班人就唔得，有錢閪人嚟講，啲自己做穩陣啲，咁就俾啲公司坤咗咯，嗰啲中介公司嚇，係啦，嗰啲叫咩？強積金嗰啲公司，嗰啲人就話：我幫你做一張居住證明租約喺你去內地度。做生意啊，做工啊，或者退休啊 ，whatever， 咁就得㗎啦。喂，有啲唔合理喎。嗱，雖然我都知啦，錢咧梗係喺紙袋好啦，唔理你幾大，實質上咧，香港政府咧真係有一個 regulation 嘅，就係如果你退休，即係 ensure 你係唔做嘢，即係到你嘅65歲之前啊，講緊咁。有啲依家佢哋都係30零40歲嘅啫嘛，係咪？咁你係未到時間係攞翻個 BN， 即係攞翻個強積金 ，OK？咁咧係有規定咧，你可以即係喺65歲後去申請，因為你唔做嘢啦嘛。另外咧，如果你係早於呢個即係年齡段去攞翻個強積金咧，好似阿格格你講啦，
你可以申請就話你已經 permanent， 即係永遠都唔會喺香港移居海外，或者移居到另外一個地方。咁咧就係一係你有當地嘅即係移民簽證啦，移民啊嚇。第二個咧就係點咧？第二個咧就係或者喺內地，即係嗱你內地你身為中國人、中國香港人，你移居內地，好似我哋咁樣啦，我同你啦嚇，未夠年齡段，但我哋都可以攞到呢個強積金嘅。我自己啊嚇，親身經歷嚇，咁啊當時期我都未夠稱噶嘛，咁我就想攞翻筆強積金，咁我真係翻大陸住，我翻大陸住啦，我係有晒租約，有晒居住證，而喺香港嘅金管局強積金去提現翻我啲錢出嚟嘅，係完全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話 full agent， 咁淨做個假嘅居住證，喂，我講係有問題係咩呢？喂，你咪靠中國咯，本來你都唔中意中國噶嘛，你先去呢個英國噶嘛，咁點解你仲要靠中國去俾個居住證你，或者俾個工作證你啊？係咪真係自己啪啪啪打自己個嘴幾下，為咗嗰啲錢啊？冇人拖，冇人想同錢作對嘅。佢成日話係佢啲錢，係佢啲錢，係啲錢唔緊要。我哋政府都冇話攞你啲錢，只不過你未夠稱，學你話齋未夠稱，未夠時間去攞。咁而家佢哋啲中介用呢個中國居住證，或者幫佢整個假租約，話去騙政府係咪騙嗰個金管局去攞翻啲錢。咁呢個真係第一係做文件啦，好多嘢，跟住都判嘅，不過判幾多未知嚇。咁佢哋都認罪嘅佢哋。今日最好笑就係佢哋咩？呢個中文叫賠了夫人又折兵。翻邊都㗎，入籍就唔使諗㗎啦，因為你有刑事記錄案咧就唔使㗎啦，英國唔使諗㗎啦。咁一翻嚟又係重新開始定唔知點樣啦，無啦啦又就算你話嗰件事唔需要坐監，咁你都有個案底係咪先？到時你翻嚟揾工啊，或者啲子女啊點樣咧？即係你其實有陣時，我覺得啲家長做嘢係咪要而家真係做家長真係要考牌？咁其實咧我之前都有睇過一個 YouTuber 佢男人大叔嚟，有佢係45萬大叔。點解咁叫佢咧？因為佢成日口響響話，我帶住45萬一家港幣啊，唔係英鎊，一家三口嚟到英國咧，又可以租屋買車，而家揾工落地生根。我琴日講過啦，你條根有幾深啫？5年、4年、5年 ，OK？ 咁呢個大叔咧就好巴之閉嘅，話我就係前 ICAC 嘅員工。前咩員工啊？ICAC 政公署員工。係啦，咁佢點解唔做？心跳啦！呢份咁好嘅工，佢56、57，做到一路又做到20幾30年，應該都高薪厚職啦。唔做嘅，幾雞嘢嘅喎，真係三角五喎，三角五嚟㗎。Anyway， 跟住呢個人嘅嗰個生活歷程啊，都好坎坷嘅，又唔知又破產，又成又一翻大陸，又呢樣嗰樣。咁最後咧，佢50幾歲娶咗個內地太太嚇。咁個內地太太咧就帶咗個仔嘅，即係佢係做後父啦。不過都唔緊要，呢唔係重點。咁呢個大叔咧就好憎中國嘅。咁我就話傳佢，我話點解你個太太係中國人啊？中國人唔關事，我憎共產黨啫。哦 ，OK， 你憎共產黨，我覺得得罪乜嘢？佢係鬧得共產黨鬧得好緊要。佢話佢太太就有翻中國探親近呢幾年，但係佢就冇翻過香港。佢話我連特區護照都過期，我都冇申請。好啦，咁佢曾經有佢就喺個會員頻道度教人嘅，佢就唔係喺個公開嗰個台度，就教人去攞呢個強積金。我諗我做法係同頭先俾人拉嗰幾個一樣。我諗佢真係教人因為佢太太係大陸人，好理所當然有晒房屋啊，有晒剩有啲嘢啦。我懷疑佢係會借佢太太個地址俾人哋，跟住就話係啊，呢度係我租客啊，諸如此類啊。我諗係咁樣做咯。但係咧，我覺得好出奇咯，阿格格。喂，除非你有100幾棟樓啫，即係100幾個單位啊！你攬咁多客，你真係做一個客啊？
你個地址真係做劏房咩？其實咧，內地咧現時啦嚇，2026年嘅10月咧已經有新嘅法例，每間屋咧，如果你劏出嚟啊，即係做劏房啊，都有規定幾多平方先至可以平均一個人，或者佢用咗呢個法例，或者佢間屋9萬幾尺咯，係咪？咁所以就劏嚟又劏去啊，真係覺得好又劏去，劏到眼前流眼淚。我諗其實佢呢個動機動作咧，好似嗰陣時咧，而家唔知仲有冇咧，啲人去申請名校咧喺香港，咪話借啲咩九龍塘啊，咩香港啲靚單位嗰啲地址嚟申請學校咧，都有異曲同工之妙咯。即係一間屋可以話，咦？咁多小朋友嘅話，你豬乸嚟㗎，生幾廿個小朋友一個地址。喂，似唔似咧啲咧近期好興嘅網上騙案啊？只不過咧就騙，即係網上騙案就遲啲講啦，真係好多話題，好鬼搞笑嘅。不過咧 anyway 啦，班阿 BNO 咧一直都覺得自己聰明㗎嘛，係咪醒㗎嘛？嗱，人窮咧就志短㗎啦，冇計。好似上一輯我哋都講啦，阿林仔講到喺中國過年，喺英國走去咧就做龍做鳳嚇，其實為咩啫？為咧就係冇招咯，出招咯。哎呀，原來你都係想念中國嘅好啦，你下次翻嚟嘅話咧，或者佢唔知係咪諗住上春晚咧，可以下一年。anyway 啦，咁我哋係啦，有春晚係啦，你講開又講啊，華佗，即係頭先阿林仔話想翻嚟啦，其實而家講緊都有2萬人，如果佢哋考唔到英文或者達唔到個要求咧，有2萬人會翻嚟回流，啲樓市會升啊，大家睇路啊！咦，咁我屋企嗰9萬尺咪可以間啲叫做乜嘢房啊？政府 anyway 間咗俾佢租俾佢哋，咪可以 OK 咯。但係 anyway 啦，2萬，其實咧，我想問下啦，嗱，你就老公仔係英國人啦，咁你咧其實都差唔多喺嗰邊已經可以考牌噶咯喎。嗱，你英文一直都好好嘅，你認為喺香港啲班朋友仔過咗英國，其實佢哋考個牌咧，即係嗰個入籍牌咧，嗰個英文容唔容易過關啊？嗱，好老實講，華波，即係你即係誇獎我啦。我雖然老公係英國人，但係我都係身體語言啦，口嘅語言，隻手就好少用。係咪？唔好諗錯嘢啊！即係寫嗰方面我意思，即係因為如果佢話加強咗去 B2考試咧，係好似話要寫嘢，即係作文。喂，大佬而家 AI 啦，寫嘢係咪先？唔會帶手機入去考試㗎。你純摸你啊，搜你身㗎。咁你又係？跟住，所以呢啲都係有問題。有冇以為我你話我如果 B1 應該得嘅我都，但係 B2我都可能會肥佬啊。咁 anyway 啦，咁其實英國即係嗰啲 BNO 咧好笑嘅，有陣時即係咧唔識睇路嘅啫。因為日呢2日新聞嚟之後睇到都笑碌地。阿黃生啦，又係阿華哥係。華哥有夜總會嘅戲啦，咁咧佢唔係去英國訪問，佢係即係越洋電話咁樣訪問，接受一個BNO 嘅訪問，個 BNO 好興奮啊，咁導演啊男女主角喺度，咁嗰個訪問嗰個當然喺英國，咁啊要即係叫佢哋，你一諗起英國咧，你會諗起咩？會諗起英國咧？咁黃生就話啲嘢好難食。即係黃生，你知佢好有型嘅啦，講嘢又唔笑，跟住即係佢即係其實尷尬。嗰個主持係諗住你講啲好嘢、正面嘅嘢，哇！英國好靚啊，有咩大橋啊，又古蹟啊，又成啊，係啊，博物館啊，睇啊，係啦，博物館啊，博物館全部都係中國嘢啊，人哋國家嘅產物嚟㗎嘛。係啊，跟住最好似阿黃生就話：英國嘢好難食。跟住阿女主角咧，阿鄭小姐就喺度兜其實我都中意食啲硬骨骨啦。乾真真嘅硬骨，即係以前講非常之嗰啲咁嘅嘢啦嚇，國寶啦。咁我覺得有時，啲黃絲 BNO 其實對
佢哋太高期望啦。咁阿黃生係咪咩顏色？我哋都唔評論啦嚇，大家即係佢哋其實而家想，因為呢條片喺內地有做喎，居然我都話咦係啊，過到咩？係啊，你知唔知嗱講翻咧阿黃生嗰條片咧？咁我前幾日就自己一個人就戇狗狗。咁啊之後咧，我就揾間最近嘅戲院 search 下，咁啊想睇下黃生套戲，因為點解咧？有幾個 friend 啊，啲親戚啦，就同我講：喂，呢套戲真係幾鬼搞笑㗎！其中有一個配角嘅男主角咧，即係第二號唔係 C 位嗰個男主角啦。佢話：哇，佢真係好乸搞笑啊！咁樣我就好有衝動去睇，點知咧？你知唔知咧？係年初七。O.K. 雖然大陸年初8先開工，年初7最後一日，我揾個區咧，其實都唔多人，又唔係商場，又唔係城喎，全院爆棚，時間係3點鐘嘅戲票，全院爆棚，咁啊冇辦法啦，唯有揀另外一套嚟睇咯。咁啊應該幾好睇嘅，我諗住翻去內地咧都要睇一睇呢出戲嚇。我就 cheap 精嚟嘅，我係逢禮拜3，我哋呢度有優惠，唔使30蚊睇。但係嗰日我都諗住，咦？但係我啱啱嗰禮拜3，居然冇優惠喎，票價都係40幾蚊，我就諗睇埋下個禮拜先，下禮拜過埋正月15，應該可能會平翻。希望有得做咯嚇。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嗱又講翻啦，唔講人哋啦，就講翻，都係英國啦。喂，依家有個 Green Party 嘅政府喎，我聽聞 Green Party 其實係啲咩 idea 咧？我都知啦，英國有好多唔同嘅黨派啦。呢個 Green Party 咧係咩黨派？佢點樣去吸引啲新人咧去支持佢哋咧？你講下，你老公仔應該有同你講噶。阿華哥，即係呢個世界咧叫沒有最癲，或者有更癲。咁咧對上嗰屆政府就叫保守黨，執政咗14年啦，連續。咁啱舊年上場咧，唔係舊年前年啊，因為舊年我已經過咗嚟，就前年啊，唔知就係工黨就嚟2年啦執政，咁就又係一撇屎咁樣搞到。咁嚟緊嘅大選咧就係2029年，佢哋每5年轉一次嘅。咁咧其實而家最火嗰個咧，我用火呢個字就叫做改革黨。我講清楚你隻改革，唔係改革，改革黨。咁咧叫 Reform UK。咁佢哋好白人主義嘅，就係好排外嘅。咁呢個改革黨已經講明話，如果佢哋執政咧，就會踢走晒啲移民。就算你攞咗永居，可能你咪英籍揸住本英國護照，佢都可以踢你走，因為你個樣唔係好似我個樣。係啦，唔係啦。咁啊，有機會唔怪得先你要走啦。因為你老公驚你俾人踢走，所以去帶你翻嚟中國。係啦，無謂啊，面就嚟俾假自己丟嘅，自己走好過俾人踢啊，係咪先？咁當然佢都未執政，咁好啦。咁頭先睇新聞有仲癲，叫綠黨 Green Party， 呢個人真係好笑。佢即係而家佢自己話憑空想像啊，將來假如我執政，我會個政綱係點咧？佢就話吸毒合法化。吸毒合法化。嚟緊喺佢本字典咧，冇非法移民呢4個字，全部都得移民。無論你游水入嚟又好，跳飛機即係你落咗嚟入咗境之後，冇簽證喺度留低嗰啲叫跳飛機又好，或者真係你申請正式移民入嚟都，佢同一叫做移民。immigrant，OK？ 咁咧你會點咧？哇，正啦！即係對於移民真係一個天大福音，喜訊。佢話有免費房屋，免費醫療。點免費醫療咧？其實好似我之前我都係我都係 BNO 嚟㗎，講句衰啲。不過咧，我就唔係嗰啲 BNO。點解我用 BNO 咁？或者之後再同大家交代呢個事啦。但係我哋入去嗰陣時，我哋都要俾一個叫做保險，醫療保險。即係我哋叫 IHS。咁咧俾咗呢筆錢之後咧，就你可以享用嘅睇醫生啊、急症啊嗰啲咁嘅嘢啦。咁而家呢個綠黨就話唔緊要㗎，唔使㗎，你入到嚟我哋免費醫療、免費房屋，你嚟就得㗎啦。呢個係佢哋嘅政綱。你話死唔死啊？還拖？即係我老公咁嬲，
係咁解咯。喂，咁咧嗱，如果真係呢個綠黨執政咧，有幾多萬人支持佢咧？除咗香港想移民嗰班，就已經16萬幾啊，因為未必去考到試噶嘛，你都知啦。呢個係其一。第二咧就係咧，全世界咁多國家係咪打緊仗？哇！我總之咧，游水、爬山啊，入到去我就已經係有福利。最大嘅 benefit 咧係乜嘢咧？最大嘅 benefit 你不如同我講下啦。最大 benefit 咪就係佢哋自己咯，係咪先？即係佢哋，即係你講得啱啊！喺班 BNO 㗎，哇，唔使考試，可以又有福利，又有有免費醫療，呢啲咪佢哋最想要嘅嘢咯。哇！即係但係你話我哋正常一般，好似我老公啲土生土長英國人，佢真係火滾嘅大佬。唔係啊，重點咧就係咧，如果咁多人支持，咁多人合法，仲要有啲好多，喂，一個有錢嗰班啊，移居啊，去到嗰邊啊，過咗幾年啊，依家都諗緊自己香港嘅強積金啦，啱唔啱先？喂，你諗下，你哋嗰個負擔，如果真係英國即係班交緊稅嘅人咧，佢點諗啊？喂，我啲錢交稅，喂，交稅交幾多㗎？你哋%幾啊？而家唔過最低係我講最低稅，最低個稅額咧就係20%而家。係。即係譬如你揾1萬，你扣咯，扣2000咁咯，舉例啦。係咯，20%。係。嚟緊咧，出年好似話傾緊會加到22、23咁樣，呢個最低嗰個稅額。咁但係佢係過咗一個稅，譬如唔知4、5萬月薪咁樣咧，就會再高啲，好似30幾、40咁樣。所以變咗啲人咧，你越揾得多咧，就越交得多。所以啲人係唔想向上流，係向下游嘅。會啊。所以英國係好慘嘅，因為其實我老公嚟緊好擔心佢會啲家產越嚟即係唔係家產嗰啲退休金。退休金、強積金嗰啲會越嚟越少，定唔知點樣咯？而家有些後悔嗰陣時，佢嗰個私人退休金咧，每一次過攞晒出嚟嘅錢，因為而家不過都冇得揀，因為嗰陣時佢攞咗一部分落嚟買樓，另外一部分就係長線温到佢過身或者温到我過身先至斷嘅。不過嗰份私人退休金就應該影響不大，因為驚嗰份嗰個政府份退休金啫嚇。佢嗰份政府退休金去到2027年嘅9月先可以攞。因為唔緊要啦，總之就講下另外一個 topic 咧。好啊，頭先有睇到啲新聞都，即係我都幾八卦，即係抄人啲面書嚟睇嘅。嗰個人好笑，佢就喺航空公，唔係佢咪航空公司，我係航空公司，佢係喺英國做嗰啲叫 guardians 即係保姆啊，即係譬如你啲小朋友喺嗰邊讀書，你會揾佢當地人，係託管係啦。咁佢就喺度話呼籲啲人啊，因為我託管俾我託管嘅小朋友咧，就喺移民局俾人扣留咗英國，因為放完假翻嚟咧就俾移民局話點解12歲自己搭飛機。我想問一樣嘢先，唔好意思，頭先你所講英國嘅託管喺個你啱啱睇到就係面書嘅一啲資訊啊嘛，係咪？託管負責呢個人係一個英國人啦，真正嘅英國人啦，定係 BNO 假咧？我唔知係咪 BNO 假，但係佢寫中文，我估係。哦，即係中 BNO 假又唔係。未必 BNO 假，但係佢係一個寫中文嘅華人啦。華人咯。嚇。OK，好，繼續。跟住咁我就寫中文，我話俾你聽，你唔知航空公司有呢啲帶你去過關嗰啲服務嘅咩？係要俾錢嘅，即係我哋叫YM 嘅做，總之係Young Passenger 啊嘛。YMPA 係即係 Young Passenger Travel Alone 嗰啲咁樣咯，即係你係其實16歲以下都要人帶去帶出帶入嘅，因為因為佢哋話即係移民局會覺得你一個人小朋友出入唔危險喎，冇人帶住你點樣？咁有呢個服務嘅，咁呢個作為一個監護人公司，居然唔知有呢個服務，我覺得你好奇怪咯。即係你應該都知道同你嗰啲客人啊、客人嘅溝通咯。咁 anyway， 即係有陣時我都覺得唔知啲人點樣去即係
教小朋友成，咁阿華托你都有曾經有咩經驗啦？你個仔都喺英國讀書。係啊，當時期佢喺英國讀書就13歲就過咗去啦。咁我去英國咧，就咁，我即時送佢入去個學校，所以送到學校，我即時咧就即刻走。我留都唔留戀，點解咧？因為啲英國天氣真係唔係好掂咯，食咧即係好似阿子華哥講啦，冇嘢好食，唔通我食硬坤坤嘅嘢咩？係咪啊？真係打得死狗啊！我就唔制咯，我就嗱嗱聲搭飛機我就翻嚟。咁當年啦，13歲嘅小朋友，第一次我係即係同佢一齊過去間嘅寄宿學校嘅，咁之後咧，佢每一年都翻嚟，但係當然啦，佢走嗰陣時唔通我又搭飛機同佢走啊？因為英國好乸多假期㗎，係咪先？喂 ，half term 2次，long term 2次，一年係4次，咁啊佢必須要翻嚟。如果唔係咧，佢就要揾啲 guardian 咧去 take care 佢嘅。咁啊翻嚟嗰陣時咪揾啲YBTA 咯，係咪？一定係 additional 喺個機票度俾錢，同埋有即係航空公司咧係有服務嘅，帶佢上機啦。之後咧就落機嗰陣時咧，去到個閘口啦，嗨媽咁樣啦，就見到我，咁我咪接翻我就咁樣咯。每一次就算喺香港走嗰陣時，我都係揾航空公司帶佢上機。呢個係確保，仲有喎，佢哋好搞嘢嘅喎。要着件細背心，即係小背心啊！嚇，掛住個牌，呢個咧就小朋友嚇，冇家長一齊去坐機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其實都唔係話新鮮嘅嘢，一直以嚟都要嘅。任何航空公司呢個係航管嘅法例咯嚇。同埋咧，你都知係空中價格啦。其實頭先講補充翻少少，唔係淨係出入境嗰個咁簡單。譬如係單身女仔啦，即係單身小女孩咧，我哋航空公司安排啲位咧，唔可以坐一個男士隔離。嗯。即係驚騷擾啦嚇。第二我哋即係我哋會真係去全程去即係確保佢安全。即係啲位要咁啱有個男人無啦，佢中間個位無啦啦男人得咗落去嗰小朋友隔離，我哋會留意呢樣嘢，因為真係驚會有啲不愉快事情發生咯。因為佢咁細，可能有啲嘢佢唔識去投訴或者嗰樣嘢。咁同埋即係要全程去我哋叫咩 monitor 佢，即係唔好話監視，即係俾多啲照顧佢咯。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呢啲嘢，啲家長真係諗得太天真咯。同埋即係我成日咧有一個即係呢幾年即係喺任何地方啦嚇發生咧，咁啊，我覺得啊小朋友會有意外，但係咧90%幾咧都係由家長去造成嘅。點解我咁講咧？咁啊，下一次我詳盡啲同大家分享下我呢樣嘢嘅經驗，不管係喺國外啊、香港啊或者內地咧，呢個咧就係非常之大嘅感觸咯嚇。咁啊，所以 anyway 啦，今日嘅係唔好意思，還拖講開小朋友，講多一單都係近呢兩日發生嘅，一個台灣小朋友去日本。係。咁就個媽就興奮喺個叫涉谷大道啊，好繁忙嘅馬路度咧。咁我話：你影相啦，影相啦。咁我妹妹就興奮啦 ，V 字手咁啊，影相影相。咁啊，迎面咧，你都繁忙啲馬路咧，有個日本，sorry， 我唔知嗰係日本人啊，有個女性就戴晒口罩嘅，一衝就懟拱冧咗，撞跌個小朋友。係。個小妹妹。咁其實家長有冇考慮過呢樣嘢？你影相喺條馬路度，啲人行來行去。繁忙嘅，你都冇留意個小朋友個安全，真係生仔真係有排嘅。即係好似我講咯，其實小朋友發生嘅意外90%幾咧，都係由即係呢個家長啦係去造成嘅。你諗下喺條馬路，喂，你喺條馬路邊影都唔啱啦，你仲話喺條馬路，哎呀人來人往咁啊，影個相咁啊，用人像影相，側邊啊朦朦地咁啊突出去個人，係啊好型啊，打卡正晒咯，但係唔係咁咯。但係 anyway 啦，今日嘅視頻咧就差唔多啦，嚟到呢度，咁咧我哋還拖格格呢個喺 YouTube 嘅頻道啦，基本上咧就會每一日都會 update
哋一啲新嘅資訊或者分享俾大家啦，希望大家鍾意啦。咁啊點讚啦，評論啦，還拖又好啦，或者係乜嘢咧？當然唔係或者啊，係希望你哋去 subscribe 我哋啦。咁啊長做長有，長拖長有。好啦，今日視頻嚟到呢度，我哋明天再見，拜拜。拜拜。